位馬迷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VP 賽馬研究。踏入2月份啦，第一個賽馬日啦，都算係大賽啊，係4歲系列嘅頭關啊，經典一哩賽啦。咁啊，有14匹嘅4歲馬啦，爭逐啦呢個咧好高獎金嘅一哩賽事啊。咁啊，睇下啦，邊啲馬咧可以咧就先拔頭籌啦，贏咗呢個4歲系列嘅第一關啦。咁啊，比較翻以往幾屆嘅4歲系列啦，其實今季嚟講咧，嗰啲4歲馬咧嗰個水準咧都幾高啊！咁你睇嗰個平均分咧，其實咧都比起以往幾屆咧都係高嘅。咁啊，今季咧入選嗰啲馬咧，全部咧都係80分或以上㗎。咁啊，都係比以往咧就高出幾多下嘅。咁啊，都係一組咧，即係相信都幾精彩嘅賽事嚟嘅，咁啊，值得期待嘅。嗱，今期嘅賽事啦，11場咧草地啦，就會用 B+2 跑道啦。咁啊，一向咧都係比較利啊內貼前置嘅。咁啊，有時咧嗰個偏差啦都幾明顯㗎。咁啊，走1、2貼嘅馬咧係優勢咧相當之大嘅。咁啊，要追嘅話咧，早段啦最好咧都彎位慳咗先啦。如果太早走出3貼嘅話咧，分分鐘蝕唔起㗎。而多寶方面咧，今次3T 咧就有350萬啦。另外四龍彩啦同埋4連環咧，亦都喺第8場啦同埋第11場咧就有各100萬嘅多寶嘅。咁啊，大家不妨諗諗佢咯喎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期揀咗邊一場做重心咧？咁啊，即刻睇下啦。重心場次推介。今期嘅重心啦，就揀呢場喜悅啦，第8場啦，香港經典一哩賽啦。嗱，呢一組咧就係跑平磅賽嚟㗎吓，咁啊傳統上啦都係啲咧細 number 馬啦，即係高分啲嘅馬咧係會着數啲㗎啦。咁而尤其是今屆咧嗰啲高分馬咧，嗰個已經展現過嗰個能力咧，的確啦係比啲咧就即係比較低分啲嘅馬咧係高出咧都幾多下㗎。咁啊嗱，逐隻講下啦。咁啊，首先咧1號嘅瑞盛人生啦，咁啊佢咧而家就評97分啦，都真係幾高嘅。咁啊，原因咧就係當佢嚟到香港插翻第一鋪咧，即刻咧能夠咧就包攬贏到馬啦。咁而且咧已經咧係贏今次跑嘅呢個1600米嘅路程啦。咁所以嗰個即係途程啊個長力咧就唔需要懷疑噶啦。咁啊之後就隔一鋪啦，輸咗之後咧，咁啊上場咧換咗阿潘頓咧，都能夠咧就再贏嘅。咁啊，贏嘅馬太陽勇士喺專龍，咁都算係喺即係2班或者係即係3班頂嘅馬啦。咁啊，水準都唔差嘅。嗱，不過咧，始終都要認真啲睇翻咧，就係嗰一場贏馬咧，其實瑞盛人生咧就排住好檔啦，咁所以都係跟住個好位。嗱，兼且咧嗰一場個步速咧唔算話太快嘅，咁所以形勢嚟講咧都對佢幾有利嘅。咁所以咧個考驗咧唔算話咧就特別高嘅啫，咁所以當然啦，佢對住平磅啦呢一紮對手當然係有啲優勢啦。咁但係你話係咪贏面壓一咧？咁我覺得就都唔係冇對手噶，咁只不過係即係叫做四川範圍啦，都必揀嘅馬啦。咁但係咧係咪要嚟行頭咧？咁啊要即係都要諗一諗係咪值得搏啦。嗱，跟住2號嘅小鳥天堂啦，而家就95分咧，第2高嘅評分。不過咧，佢有樣蝕底咧，就係佢未跑過1600嘅噃。咁啊，咁耐以嚟咧，最長咧都只係咧就贏1400米嘅啫。咁啊，初次跑1600啦，就要對住咧咁強嘅對手咧，唔多唔少咧係蝕底啲嘅。嗱，而且咧仲有一樣咧蝕底咧就係呢匹馬咁啊，今季咧都一直咧係潘頓去騎啦。咁當然潘頓發揮就即係無可置疑啦。嗱，咁但係咧，因為潘頓今次太多馬揀啦。咁冇計啦，呢隻小鳥天堂咧就改配咗何澤堯，咁即係好似就即係冇用阿潘頓咁安心啦。始終係人馬第一次合作啦，咁而且即係去到呢啲大賽咧，有時真係要講下級數啊。咁所以即係初次就改配何澤堯，仲要第一次跑1600咧，咁都係有啲疑問喺度嘅。咁啊，再加上啦，即係丁冠豪呢個比較弱勢啲嘅馬房啦。咁啊，有時即係跑下大賽都要講下啲命水啊，同埋馬房嗰個運勢啦。咁丁冠豪就好似就呢方面就弱啲啦。咁所以呢匹小鳥天堂咧，我自己最多啦都係要嚟咧做即係配腳啦，嗰啲即係三重彩配腳咯。咁你話買 Q 咧，我覺得對手都多啊。咁佢1600未有證明嘅話咧，可能真係要買三重彩咧先至會睺翻佢啦。
嗱，跟住啦，3號嘅白鷺金剛啦，咁啊評分第3高啦，都超過90分㗎啦，咁啊91分。最近2次呢個路程咧都贏晒嘅，咁啊分別配潘頓啦，咁啊而上一場咧就用布文嘅。咁如果你比較啦，佢同瑞士人生大家都係即係對上一場贏1600咧，咁其實呢匹白鷺金剛嗰個難度咧，我覺得係更加高啊，因為咧當時咧佢要孭住135磅啦，咁啊讓住今次咧都在同場嘅美麗星辰榜啦之下咧，都能夠咧就衝贏你嘅。咁而呢一鋪因為係跑平磅啦，變相咧其實佢咧係反而孭輕咗9磅添。咁即係呢樣嘢就真係好着數啊！咁因為能夠即係有重磅驗證啦，加上咧前一場啦慢步速之下咧，亦都能夠爆得贏啦。咁所以都係喺一個即係唔同嘅劣勢之下咧，都可以克服到啦。咁啊，證明咗呢隻咧白鷺金剛嗰個能力咧都真係幾高嘅。咁所以如果啦你話即係1同3啦，大家賠率差唔多嘅話咧，咁我就覺得喺個賽事上面嗰個驗證咧，其實3號嘅白鷺金剛咧，可能咧係比1號嘅瑞士人生咧更加高嘅。咁啊，另外啦都有機會爭下3甲嘅馬啦，咁當然啦都要包埋4號嘅美麗星辰啦。咁啊，今季其實咧就演出都好準嘅呢匹馬。其實你見佢上季初咧插班冇耐咧，已經咧好快咧可以入局啦，喺1600米又識得贏啦，亦都咧能夠咧就經常上到名啦。嗱，不過咧就呢隻馬去到即係最近呢1-2次跑1600咧，對住一定超啦，同埋今次再同場嘅白鷺金剛咧，你會發覺佢直路爆落去咧係偏向稍為均速咗啲啦。唔係即係好夠人爆嘅。咁呢匹馬其實可能將來咧仲要跑長啲嘅，咁而家嗰個即係爆發力咧，好似就唔夠一啲真係喺1200、1400啊再增程上嚟嘅馬咧咁有嗰個爆炸力嘅。咁所以呢隻美麗星辰當然啦，用到麥道朗都唔敢忽視佢啦。咁但係你話即係個 win 咧要過13呢一隊咧都唔係咁容易啊。咁所以最多咧都係要嚟做 QT 嘅配腳啦。嗱，一口氣啦，講咗咧就1、2、3、4號啦，呢4匹比較即係重磅啦，高分啲啦嚇，細粒版嘅馬啦。咁再揀落去有冇啲乜嘢即係半冷門都可以諗下咧。嗱，咁啊有一隻咧，我覺得都值得大家留意嘅，就係7號嘅標之宇宙喎。嗱，佢就今季9一復出啦，咁啊上一場咧就喺潘頓胯下咧叫做都贏得幾有說服力嘅。咁啊喺一場3班嘅1600度咧，贏有熒光啦，同埋幸運派彩。嗱，當然啦，對手啦同今次咧就冇得比啦。咁但係當時咧佢係9一復出啦，狀態肯定未十足嘅。咁啊加上咧孭住135磅之下咧，咁啊直路啦都即係好早已經望空啦，都能夠咧就維持一個幾長嘅衝程啦。咁啊翻到嚟咧就即係叫影贏咗對手。咁呢匹馬其實上季已經展現過幾好嘅能力㗎啦。咁啊今季9一復出咧，即刻能夠贏到馬咧。咁相信啦，跑過一場咧，只會咧就更加咧有進步嘅。咁所以呢一匹7號嘅標之宇宙咧，咁啊雖然贏馬對手級數冇即係1、2、3啊呢啲咁高啦，咁但係咧都係一匹咧仲未見底嘅馬。咁所以咧唔好忽視佢。咁啊呢一隻咧有機會咧係呢一場嘅黑馬分子嚟嘅。嗱，咁啊，其餘嘅馬咧，再即係數落去咧，可能都係再邊線啲啦。譬如6號嘅晒冷啦，又或者咧8號嘅威利金箭啦，咁都係幾有能力啦，同埋都仲有啲即係上升空間嘅馬。咁但係喺呢一度咧，係咪可以喺1600度咧對住咁強對手咧，可以贏得到咧？咁嗱，咁你睇下啦，因為咧呢兩匹馬咧都排咗個唔錯嘅檔位啦。咁大家如果見到譬如上半場哇內欄真係好着數嘅話咧，咁都可以啦，調升6啦同8呢一對啊，嗰個咧就評級嘅。因為畢竟咧就啲高分馬咧好多都排住外檔嘅，咁所以大家可以臨場執生啦。如果見到咧嗰個即係內欄同埋外欄嗰個偏差真係咁大嘅話咧，咁啊臨場咧都可以將呢一對6同8咧個評級稍稍咧就提高啲嘅。好啦，咁啊呢一場啦，我認為啦嗰個即係可以揀嘅範圍咧都介紹過啦噃。咁啊點樣投注好咧？咁啊睇下啦，新飛投注策略啦。喺今次嘅香港經典一哩賽啦，我認為3號嘅白鷺金剛啦，咁啊無論咧喺即係呢個路程嘅驗證啦，同埋賽績上啊嗰個證明嘅能力咧，都係最高噶。
咁所以咧就攞佢咧嚟到做膽啦。先買連人位咧就拖1號嘅瑞盛人生、4號美麗星辰同埋7號嘅標誌宇宙嘅。另外啦，4連環同埋4龍彩咧呢一場咧有額外多寶啦，咁所以咧就都示範下啦，買一條4連環啦，用3號嘅爆樂金剛同埋4號美麗星辰做膽啦，就拖1號嘅瑞盛人生啦、2號小鳥天堂、6號晒冷、7號標誌宇宙同埋8號嘅威利金錢嘅。今期總投注啦就係310蚊嘅。大家如果中意條片嘅話咧，好歡迎喺下邊俾 like 同埋留言。如果仲未訂閱啦，就記得喺下面撳個訂閱掣，撳埋個鐘仔啊！咁每次出新片咧，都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噶啦。其他場次心水啦，我會喺星期六嘅深夜啊，登喺 YouTube 嘅社群分頁度噶，大家都記得喺嗰邊俾 like 支持啦噃。好啦，今條片就講咗咁多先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祝大家星期日贏多啲，拜拜。